同學仔要開始翻學嘅時候啦，或者可能再開學嘅時候咧，我哋不妨都同小朋友咧構思一啲我哋講翻學嘅儀式感。距離翻學仲有個零禮拜嘅時間，可能家長都不妨去諗下，會唔會而家都可以構思最後一擊，我哋都有啲慶祝嘅活動，培養佢哋咧真係以一個期待、開心、正面嘅心態去預備開學。咁另外都同我哋構思興趣班嘅安排，意思就係話家長留意啦。咁我哋都真係希望家長希望同學仔翻學嘅時候，唔係淨係上課嘅時間，而係可能閒餘嘅時間，佢哋都有一啲嘢係可以參與去發展佢哋嘅興趣。咁呢個部分可以喺暑假期間都同小朋友先有咗一啲構思，等佢期待開學。開學之前，我哋唔建議用好多嘅時間去鑽研佢新一年學科上面嘅知識，但係我哋不外都不妨去建立一啲小嘅目標，俾佢去重溫翻上年佢哋學過嘅資訊，咁啊培養佢哋心理準備去預備開學。譬如啊，可能小朋友係啱上年咧學咗英文一啲 tenses 嘅，咁啊今年驚佢有啲嘢都真係要再學翻，又要再去鞏固翻呢方面嘅知識。咁喺呢段時間，我哋都盡量都係因應翻佢上年學過嘅嘢，去再做部分嘅一啲重溫。